外孫女畢業禮嗰日，我着住件洗到發白嘅藍色外套，手裏攢住一張俾人揸到罩晒嘅邀請卡，坐喺禮堂最後一排。親家太太喺台邊笑住同人講，老人家唔識英文，上台都聽唔明，唔好影響個細路嘅體面。我低低頭扮聽唔到，但係輪到外孫女致辭嗰陣，佢忽然合埋份英文稿，抬起頭望住全場，用廣東話講：今日我第一個要多謝嘅人係我外婆。嗰一刻，我啲眼淚一下就跌咗落嚟。我叫鍾素娟，今年66歲。後生嗰陣喺街市賣過魚，後來喺茶餐廳洗過碗，再後來個女結婚生仔，我就變咗屋企入邊嗰個最得閒又最忙嘅人。話我得閒，係因為我一世都冇打過正經工，冇名片，冇職位。但係話我忙呢，就因為我個外孫女沈嘉玲，由出世到18歲，足足有一半時間都係我一手一腳湊大嘅。嘉玲出世嗰年，個女鍾雅文先29歲，喺中環一間會計師樓做嘢，每日早出晚歸，忙到連飲啖水都要睇時間。女婿沈浩文係工程顧問，成日飛嚟飛去，一個月有半個月唔喺香港。兩個後生仔女結婚嗰陣講得好好聽，個小朋友我哋自己湊，唔會麻煩老人家。但係個細路真正出咗世之後，先知奶粉唔係自己會沖，尿片唔係自己會換，半夜喊聲亦都唔會因為爹哋媽咪第二日要開會就自己停落嚟。嘉玲滿月嗰日，我本來只係諗住過去幫手一個星期。嗰日我拎住一煲豬腳薑，一袋小米，一條啱啱買翻嚟嘅鯇魚，一入門就見到雅文抱住個女坐喺梳化啱，佢頭髮亂晒，睡衣膊頭全部都係奶漬，個細路喊到塊面通紅，佢自己亦都喊到塊面通紅。我問佢發生咩事，佢話：媽，我係咪唔適合做人啊媽？我放低個煲，接過個細路，輕輕拍住佢背脊，同佢講：傻女，邊有人一出世就識做人啊媽？個細路慢慢大，你都慢慢學。由嗰日開始，我嗰一個星期變成一個月，一個月變成一年，一年又一年。一眨眼，嘉玲都就快中學畢業。嘉玲細個嗰陣身體唔好，3日唔係2日就咳同發燒。人哋湊細路去遊樂場，我就湊佢去診所。人哋手袋入邊放口紅粉餅，我個手袋就長年放住退燒貼、探熱針、止咳水、小毛巾，仲有一包佢中意食嘅小餅乾。佢2歲嗰年，有一次半夜發高燒，雅文嗰日啱啱喺公司趕審計，電話點打都唔通。浩文又喺上海開會，我一個人抱住個細路衝落樓，出面落好大雨，的士又等極都冇。我將嘉玲包喺自己件外套入邊，一路行一路氹住佢。外婆喺度，外婆喺度，唔怕。行到街口嗰陣，我只拖鞋斷咗，我就光住一隻腳抱住佢去睇急症。嗰晚醫生話好彩送嚟得及時，只係病毒感染，唔算嚴重。我坐喺醫院走廊張膠凳度，隻手酸到震，低頭先見到自己腳底俾碎石踩，損咗，流咗少少血。我冇同雅文講，佢第二朝衝到醫院，眼底全部都係血絲，一直同我講對唔住。我笑住話：傻女，個細路退咗燒就得啦，講咩對唔住？其實嗰陣我都冧，不過我唔敢講。我怕個女覺得欠咗我，怕女婿覺得我計較，更加怕嘉玲冇人照顧。老人家好多事唔係唔作，係一開口話作，屋企就會多一層壓力。於是我學識將啲揞吞翻落肚，將眼淚抹喺圍裙上面，將委屈藏入一碗熱湯裏邊。嘉玲翻幼稚園之後，我每日朝早6點起身，先煲粥，再蒸雞蛋羹，切生果，裝水壺，檢查書包。佢唔中意食青菜，我就將啲菜剁碎，撈喺肉餅裏面蒸。
佢怕黑，我就喺佢書包裏面放一條細細條嘅黃色手帕，話呢個係外婆嘅太陽。佢第一次上台表演，其他小朋友着到靚靚，頭髮紮到好似小公主咁，佢就因為太緊張，喊到個妝都花晒。我斜喺台邊，隔住塊幕布向佢扮鬼面，佢先肯行出去跳舞。佢跳到亂晒龍，轉圈嗰陣仲差啲撞到隔離小朋友。但係喺我眼裏邊，佢就係全世界最光嘅一粒小星星。慢慢咁，嘉玲長大咗，佢由抱住我條頸叫外婆，變成背住書包跑喺前面，嫌我行得慢。佢由食飯要我追住餵，變成攞住英文故事書問我：外婆，你識唔識讀呢個？我望住嗰啲彎彎曲曲嘅字母，快腦面一熱，只可以話：外婆唔識英文，你讀俾外婆聽。佢冇笑我，反而坐喺我身邊，一個字一個字讀俾我聽。有時讀完，佢仲會用廣東話解釋俾我聽。佢話：外婆，呢個故事係講一個小女孩好勇敢，雖然人哋睇佢唔起，但係佢最後證明自己好叻。我摸住佢個頭話：咁你都要做一個勇敢嘅女仔。但係我冇諗過，好多年之後，真正勇敢企出嚟嘅人會係佢。嘉玲讀嘅係一間好好嘅國際學校，學費好貴，規矩亦多。學校入邊啲家長大多數都好體面，男嘅着西裝，女嘅着名牌袋。講起嘢嚟，一半中文，一半英文。第一次去參加家長會，我着咗一件普通灰色針織衫，手裏拎住個保溫杯，坐喺人群入邊，覺得自己好似行錯地方。老師講英文，我聽唔係好明。雅文坐喺我隔籬，細細聲幫我翻譯。佢話：媽，老師話嘉玲閱讀能力好好，數學都唔錯，就係有啲唔夠自信。我點點頭，心裏邊又驕傲又心酸。嗰日離開學校嗰陣，我喺走廊聽見兩個家長傾偈，其中一個話：依家老人家湊細路，有時都幾麻煩，觀念舊，英文又唔得。我知佢哋未必係講我，但係嗰句說話好似一支細刺結入我心裏面。我低頭望一望自己對鞋，鞋邊因為落雨沾咗泥。我突然先明白，自己呢啲連風裏來雨裏去接送、煲湯煮飯、半夜量體溫，原來喺有啲人眼中都比唔上識講幾句英文咁體面。嘉玲嘅爺爺嬤嬤走得早，女婿沈浩文呢邊最親嘅長輩係佢姨媽，亦即係大家口中嘅親家太太梁萬儀。梁萬儀後生嗰陣喺銀行做過高層，丈夫走咗之後，自己一個人住喺半山一間大屋裏面。佢講嘢溫柔，笑起上嚟好有分寸，啲衫永遠運到平平整整，連指甲顏色都唔會太搶眼。佢第一次見我嗰陣，握住我隻手話：素娟姐，呢啲年辛苦你啦。嗰陣我仲以為佢係真心多謝我。後來相處耐咗，我先明白，有啲人嘅客氣好似玻璃杯，遠遠望好光，攞上手先至凍得好緊要。佢從來唔會大聲鬧人，亦唔講難聽說話，但係佢一句淡淡嘅，你聽唔明就唔使去，比鬧人仲令人難受。嘉玲小學畢業嗰年，學校有個英文演講比賽，佢攞咗第一，梁萬儀好高興，特登訂咗一間西餐廳慶祝。嗰日我都有去，坐喺長台最尾，望住侍應一碟一碟端上嚟啲我叫唔出名嘅菜。梁萬儀笑住問嘉玲：你今日喺台上講得咁好，將來一定要去外國讀書，眼界要大，唔好只係困喺一個細圈入邊。嘉玲點頭話：我會努力。梁萬儀又望向我，笑住話：素娟姐，你真係有福氣，雖然唔識英文，但係湊出嚟嘅孩子英文咁好。我手裏支叉停咗一下，佢語氣唔重，面上仲帶住笑，但係我聽得出嗰句說話唔係讚我，
係將我放喺一個好遠嘅位置，好似嘉玲嘅優秀同我有關，但係又唔可以太有關。我笑一笑話，我只係識煮飯洗衫，讀書靠佢自己。雅文聽出唔對路，趕緊夾餸俾我，話媽，你食呢個味道好清淡。嗰餐飯我食得好少，返到屋企之後煲咗一碗白粥，坐喺廚房張細凳度慢慢飲。老伴早就走啦，我一個人住，廚房盞燈有啲黃，牆角仲有水漬。我飲住粥，忽然覺得自己好似一件舊家私，邊度都用得着，但係真係到要擺上台面嗰陣，又嫌我唔夠新，唔夠靚，唔夠體面。我冇怪邊個。嘉玲18歲呢一年，終於要畢業，佢考入咗英國一間好好嘅大學，讀嘅係心理學。錄取通知一發嚟，佢第一時間打電話俾我。電話嗰邊佢把聲震得好緊要。外婆，我中咗，我真係中咗。我嗰陣企喺街市魚檔前面，手裏仲拎住一條啱啱買嘅鱸魚。聽見呢句說話，眼淚差啲跌入魚袋裏邊。我話好好好，外婆今晚蒸魚俾你食。魚檔老闆笑我，鐘姐，你外孫女又攞獎啊！我話唔係攞獎，係要去讀大學啦。老闆豎起隻拇指話，犀利啊！你湊大嘅孩子就係唔同。我聽到心裏甜到不得了，但係口裏面仲係話係佢自己爭氣，我邊有本事。嗰晚我煮咗一台餸，蒸鱸魚、冬瓜盅、豉油雞、蒜蓉菜心，仲有嘉玲細個最中意食嘅番茄炒蛋。雅文同浩文都嚟咗。嘉玲一入門就抱住我喺我膊頭度撐，話外婆，我以後去英國，你會唔會掛住我？我嘴硬話掛咩住？你唔喺度，我仲清靜。但係我轉身入廚房攞碗嗰陣，眼淚已經跌咗落嚟。我怕佢哋見到，趕緊用圍裙抹走。飯台上面大家都好開心。浩文話嘉玲今次畢業禮學校好重視，每個家庭都有機會安排一位代表陪學生行紅地氈，仲可以喺後台合照。雅文即刻望住我媽，到時你去啦，你湊佢最多。我對筷子停咗一停，心裏邊好似俾啲嘢輕輕撞咗一下。我話我去唔係好適合啦，應該你哋做爹地媽咪嘅去。嘉玲即刻話唔得，我就係想外婆陪我。佢講呢句嗰陣，對眼閃閃發光，好似細個攞住獎狀跑向我嗰陣一樣。我心裏歡喜到唔知點算好，只可以低頭夾餸，口裏話外婆老啦，行路慢，你唔好嫌棄就得。浩文都笑住話點會呢？媽，你最應該去。嗰一刻我真係以為自己終於可以企喺嘉玲身邊，俾人知道呢個細路唔係從天跌落嚟嘅，佢背後有一個每日煲粥、洗校服、等校巴、冒雨送藥嘅外婆。但係呢份歡喜冇維持得好耐。畢業禮前1個月，梁曼儀打電話嚟，話想一齊商量畢業禮安排。佢講得好客氣。浩文工作忙，雅文都忙，我年紀大少少，見過呢啲場面，不如由我幫手統籌。雅文覺得有人幫手都好，就約大家星期日去佢屋企飲下午茶。嗰日我特登換咗一件淺紫色上衣，係嘉玲舊年生日送俾我嘅。我仲去髮型屋吹咗頭髮。髮型阿姐問我係咪去飲宴，我笑住話外孫女畢業，我去商量大事。佢話咁你要打扮靚啲，外婆都有面。我聽完好開心。返屋企之後仲對住塊鏡睇咗好一陣，鏡入邊嘅我頭髮花白，眼角有皺紋，手背上邊都有青筋。但係嗰日我覺得自己唔算難睇，老人家都會想體面啲，尤其係為咗個細路。梁曼儀屋企好大，客廳有一面落地玻璃，望出去見到遠處海景。台上擺住小蛋糕同茶具，連餐巾都折成花。我坐喺梳化邊，小心翼翼將雙手放喺膝頭上，
怕整壞啲咩？嘉玲本來坐喺我隔籬，但係梁曼儀叫佢入房試禮服，佢就入咗房。客廳入邊只剩低我哋幾個大人。梁曼儀攞出學校發嚟嘅流程表，全部都係英文。佢戴上眼鏡，一項一項解釋：紅地氈、影相、家長代表席、學生致辭。佢講得好熟，好似一早已經安排好晒。講到陪嘉玲行紅地氈嘅人選嗰陣，雅文話：之前我哋講好俾媽媽去。梁曼儀隻手停咗一下，笑容冇變。佢話：素娟姐當然辛苦，亦都好錫嘉玲，呢一點大家都知道。不過畢業禮嗰種場合，學校會有外籍校長，好多家長都會交流，流程全部都係英文。佢停一停，望向我，聲音好輕：素娟姐可能會唔自在。我連忙話：唔使理我坐住就得。佢笑住話：唔係唔理你，係怕你辛苦，你聽唔明，又要上台，又要影相，萬一流程跟唔上，嘉玲都會緊張。浩文皺一皺眉：姨媽冇咁複雜咋？梁曼儀話：我唔係嫌棄邊個，只係為個細路着想。嘉玲要去英國讀書，今次畢業禮好多人會見到佢，第一印象好重要。雅文面色有啲難睇，媽湊咗嘉玲咁多年，佢企喺嘉玲隔籬，點會影響第一印象？梁曼儀嘆咗一口氣，話：雅文，你唔好誤會，我知你孝順媽媽，但有啲場合真係講究少少，唔係每份付出都一定要擺上台。佢呢句講完，客廳突然靜晒，我聽見牆上個鐘滴答滴答咁響，亦都聽見自己心裏邊有啲嘢一點一點沉落去，唔係每份付出都一定要擺上台。原來我18年嘅飯，18年嘅遮，18年嘅深夜守候，喺佢眼裏只適合放喺廚房，放喺樓下，放喺細路細個嗰張病床邊，卻唔適合放喺畢業禮個台上。我冇嘈。到咗我呢個年紀，好多委屈一開始會痛，痛得耐咗就變成麻。更何況嗰度係女兒夫家，我唔想令雅文難做。我笑一笑話：曼儀講得都有道理，我英文唔好，怕到時真係失禮。雅文急咗：媽，你唔好咁講。浩文都話：媽，唔會失禮。我擺擺手：冇事冇事，我坐大下就得，只要嘉玲開心就得。啱啱呢個時候，嘉玲換好禮服出嚟，白色恤衫，深藍色裙，頭髮披喺膊頭，靚到好似一朵啱啱開嘅花。佢見到我哋面色唔對，問：點啊？梁曼儀即刻笑住話：冇事，我哋傾緊當日邊個陪你行紅地氈。我怕佢聽見會難過，趕緊話：外婆呢排隻腳有啲酸，唔想行咁多路，到時俾爸爸媽媽陪你，外婆坐喺下邊幫你拍手。嘉玲望住我，眼神有啲疑惑。佢由細到大都識睇我面色，知道我幾時真係開心，幾時係扮出嚟。佢行過嚟拉住我隻手，話：外婆，你唔係話要陪我咩？我笑住拍拍佢手背。外婆坐喺下面都一樣，仲睇得更加清楚。佢仲想講啲咩？梁曼儀已經攞起件禮服，話：嘉玲，過嚟，外婆都移啦，我哋先將件衫改好。嗰日返屋企路上，雅文一直冇出聲。到我樓下嗰陣，佢忽然話：媽，對唔住。我話：有咩對唔住？你唔好亂諗。佢眼圈紅咗，話：我知姨媽嗰啲說話令你唔舒服，我嗰陣應該再堅持啲。我話：傻女，佢都係為嘉玲好。雅文搖搖頭，唔係咁嘅。佢停一停，又話：媽，其實呢啲年你一直讓住我哋，好多事我哋都知道，但係我哋又成日以為你唔介意。聽見呢句，我心裏一酸，我唔介意咩？點會唔介意？嘉玲細個第一次叫媽媽係對住雅文叫嘅，我好開心，但係都有一點點失落。佢病嗰陣第一句嗌外婆，
我又心痛又安慰。學校整母親節手工，佢整俾雅文，我幫佢包好份禮物，心裏同自己講呢個係應該嘅。每年家長會，我坐喺隔籬聽唔明英文，人哋問我係孩子咩人，我話我係外婆，人哋就禮貌咁點點頭，冇再多問。每一次我都話冇關係，但係冇關係講得多，人哋就真係以為你冇關係。我望住個女，佢呢啲年都唔容易，工作壓力大，夾喺丈夫屋企同娘家之間，夾喺孩子同事業之間。佢唔係唔孝順，亦唔係唔識感恩，只係日子太忙，忙到以為媽媽永遠都喺度，好似廚房入邊個電飯煲，插上電就有飯，壞咗先發現原來用咗咁多年。我話雅文，你唔使替我出頭，畢業禮係嘉玲嘅大日子，唔好搞到大家唔開心。雅文話，咁你呢？你開唔開心？我爛咗一下，好似好耐冇人咁樣問過我。老人家喺屋企成日俾人問，你食咗飯未？藥食咗未？錢夠唔夠？好少有人問你開唔開心。我低頭望住手裏個布袋，入邊裝住梁曼儀硬塞俾我嘅小蛋糕。我笑一笑話，我都呢個年紀啦，開心唔開心有咩緊要？雅文啲眼淚一下就跌咗落嚟，我伸手幫佢擦，話唔好喊，一陣嘉玲見到又擔心。嗰晚我返到屋企，將嗰件淺紫色上衣除落嚟，掛返入衣櫃。衣櫃入邊衫唔多，大多數都係舊嘅，顏色亦都素。我摸住個衣領，諗起自己朝早照鏡嗰陣嗰點細細嘅歡喜，忽然覺得有啲可笑。我將畢業禮邀請卡夾入日曆裏面，本來想放好，後來又攞出嚟望咗好耐。卡上面有嘉玲個名，有日期，有地點，仲有一串英文句子，我唔識，只係認得佢個名。沈嘉玲3個字係我一筆一畫教佢寫嘅，佢細個寫唔好，沈字下面成日少咗一筆，我就握住佢仔細手話慢慢嚟，唔急。如今佢個名印喺咁靚嘅卡上邊，但係我連上面寫咩都睇唔明。我唔怪自己冇讀書，嗰個年代屋企窮，食得飽已經唔容易。我10幾歲就出嚟做嘢，手上嘅繭比識得嘅字仲多。但係嗰晚我第一次因為唔識英文，覺得自己好似企喺孫女世界門口外邊嘅人。畢業禮越嚟越近，嘉玲卻變得有啲沉默。佢每個週末都會嚟我屋企食飯，以前一入門就嗌外婆，我肚餓。而家就成日坐喺飯台前面發呆。我問佢係咪功課忙，佢話唔係。我問佢係咪唔捨得同學，佢又搖頭。佢望住我幾次，好似想開口，最後又將啲說話吞翻落去。我知佢心裏有事，但係後生仔女唔講，老人家都唔好逼。嗰段時間我照樣煮佢中意食嘅餸。佢要去英國，我怕佢以後食唔到屋企嘅味道，就將自己識煮嘅都煮一次。星期一煲蓮藕湯，星期三煎蝦餅，星期六蒸排骨，星期日包雲吞。我仲買咗一本厚厚嘅筆記簿，將自己識煮嘅餸寫低。我啲字唔靚，一筆一畫都好用力。豉油雞要先抹鹽，醃半個鐘，蒸魚要水滾先放，8分鐘就夠，太耐肉會老。番茄炒蛋要先放少少糖，嘉玲怕酸。寫到呢度，我停咗好耐。怕酸嘅唔止係佢條魚，仲有佢細個嗰陣嘅脾氣。佢好細個嗰陣，一唔開心就扁嘴。我只要攞番茄炒蛋撈飯，佢就肯食。嗰陣我成日覺得孩子會慢慢長大，但真係到佢要飛走嗰陣，我又希望時間慢啲，再慢啲。有一晚，嘉玲突然問我：外婆，你有冇後悔過？嗰陣我正喺廚房洗碗，水龍頭哇哇聲咁響，我熄咗水，問佢後悔咩？佢靠喺門邊話：後悔冇繼續讀書，
後悔為咗媽咪同我做咁多嘢。佢問得好輕，但係我聽得出佢唔係隨口問。我抹乾對手，話人呢一世邊有咁多後唔後悔？外婆後生嗰陣屋企窮，讀唔到書係命，後來照顧你哋係我自己願意嘅。佢話，但係如果你冇照顧我，你可能有自己嘅生活。我笑咗，傻孩子，外婆嘅生活咪就係呢啲咯，買餸煮飯，望住你長大。嘉玲皺住眉話，但係呢個唔公平。我話，世上好多事唔係靠公平過日子嘅，一家人之間有時就係你幫我少少，我幫你少少。佢對眼紅咗，外婆，你成日都係咁講，你成日話冇關係，成日話唔緊要，成日話我願意，但係人哋就會真係以為你唔使俾人睇見。我心裏一震，嗰句說話唔似一個18歲孩子講出嚟，反而似係佢喺心裏面忍咗好耐。我諗起畢業禮嗰日嘅安排，諗起梁曼儀嗰句唔係每份付出都一定要擺上台。難道嘉玲聽見咗啲咩？我扮冇事話，邊個話外婆冇俾人睇見？你唔係睇見咗咩？嘉玲行過嚟抱住我，將塊面埋喺我膊頭，聲音悶悶咁話，我睇見咗，但係我怕得我一個睇見。我摸住佢個頭，忽然發現佢已經高過我。細個嗰陣係我抱住佢，如今就係佢彎低身抱住我。人老咗之後，最怕孩子忽然長大，因為孩子長大就代表自己真係老咗。嘉玲走咗之後，我坐喺廚房張細凳度，望住牆上面個舊鐘。嗰個鐘係我老伴在世嗰陣買嘅，已經用咗30幾年，指針行起嚟有啲慢。老伴叫陳啟良，後生嗰陣揸小巴，說話唔多，心地好好。佢走得早。嘉玲2歲嗰陣，佢就病走咗。臨走之前，佢握住我隻手話：素娟，以後唔好咩都自己扛。我嗰陣答應得好好，但係佢一走，屋企大事小事最後都係落翻喺我身上。我唔係唔想有人分擔，只係我呢個年紀嘅人習慣咗先將人哋照顧好，輪到自己嗰陣已經唔知點樣開口。嘉玲細個嗰陣最中意坐喺外公大座上面聽收音機。外公走咗之後，佢有一排夜晚瞓覺成日喊，話外公會唔會迷路。我就將啟良留低嗰件舊外套放喺佢床邊，話外公嘅味道喺度，佢會揾到翻屋企條路。後來嗰件外套洗到發白，我一直唔捨得掉。畢業禮前幾日，我將件外套攞出嚟曬。陽光照喺布料上面，有一陣舊舊嘅肥皂味。我忽然諗，如果啟良仲喺度，聽見有人嫌我唔識英文，一定會黑住面話我老婆唔識英文又點樣？佢識得將個孩子湊大。諗到呢度，我忍唔住笑，又忍唔住喊。嗰日傍晚，雅文突然打電話話要過嚟，我聽佢把聲唔對路，趕緊煮多一個餸。佢入門嗰陣面色好巡，手裏拎住一袋藥。我問佢係咪病咗，佢話只係胃痛。我一望個藥袋就知唔對路，入面有止痛藥，仲有胃藥。我皺住眉話：你又冇好好食飯。佢坐喺飯台前面，好似細個做錯事咁低住頭。媽，我今日同浩文鬧咗一場。我冇急住問，只係先俾佢盛咗一碗湯。雅文飲咗2啖，眼淚就流落嚟。佢話：媽，我係咪好冇用？細個嗰陣你照顧我，大個之後你幫我湊孩子，到而家我仲要你擔心。我坐喺佢身邊話：人活喺世上，邊有唔使人擔心嘅？佢話：我今日同浩文講，畢業禮一定要俾你上台。浩文話佢都支持。但係佢夾喺姨媽嗰邊好難做。姨媽話佢已經同學校溝通過，家長代表最好由英文流利嘅人上，免得流程出錯。佢仲話佢可以陪嘉玲行紅地氈。我聽完就火都嚟。我問：咁嘉玲點講？雅文抹抹眼淚
話嘉玲冇出聲，只係話佢自己會處理。我心裏一緊，嘉玲由細到大都唔係中意鬧事嘅孩子，佢話自己處理反而令我驚。我話畢業禮唔好鬧事，雅文有啲急。媽，你點解仲係咁？你成日怕鬧，怕人哋唔開心，但係你自己呢？我沉默咗一陣，話我唔係怕人哋唔開心，我係怕嘉玲唔開心。佢辛辛苦苦讀書咁多年，畢業禮一世人得一次，我唔想佢記得嗰日係大人鬧交。雅文聽完，眼神軟咗落嚟，佢握住我隻手，媽，我以前成日覺得你咩都忍到，所以好多時我都跟住放心。依家我先明白，唔係你冇感覺，係我哋太習慣你唔講。佢講呢句嗰陣，我忽然見到佢眼角嘅細紋，原來我個女都唔後生啦，佢都喺生活入邊俾人磨到好啦，亦都成日硬撐。我哋母女兩個，一個怕俾個女添麻煩，一個怕令阿媽失望。明明心裏邊都痛，卻成日唔知點樣好好講。嗰晚雅文瞓喺我屋企，佢已經好多年冇喺我呢度過夜。細個嗰間房一早俾我改咗做雜物房，只可以瞓客廳張節床。夜晚我起身飲水，見到佢蜷縮喺床上面，好似細個發燒嗰陣咁，將隻手壓喺塊面旁邊。我幫佢冚好被，心裏酸得好緊要。第二朝，我煲咗白粥同鹹瘦肉。雅文坐喺台邊食得好慢，突然話：媽，嘉玲細個嗰陣係咪有一次發高燒，你一個人抱住佢去醫院？我愣咗一下，話：你點解突然問呢個？佢話：嘉玲尋日喺屋企翻舊相簿，見到一張醫院走廊嘅相，係你抱住佢瞓住咗。佢問我嗰晚發生咩事，我先諗起你嗰次隻腳仲整親咗。媽，你點解從來唔講？我話有咩好講，都過咗去。雅文眼圈又紅咗，佢話：但係呢啲過咗去嘅事堆埋一齊，就係你一世。我低頭攪住碗粥，冇講嘢。有啲話俾孩子講出嚟，心裏會痛，亦都會暖。痛嘅係自己原來真係委屈過，暖嘅係終於有人知道。畢業禮前一晚，嘉玲嚟我屋企。佢帶咗一個細紙袋，話係準備俾我嘅。我打開一睇，係一對軟底黑皮鞋，仲有一枚細細嘅胸針。胸針係一朵白色木棉花。佢話：外婆，聽日你着呢對鞋行路唔巡。我話：我又唔係上台，着到咁好做咩？佢望住我，好認真咁話：唔管上唔上台，你都係我最重要嘅人，當然要着好啲。我怕佢難過，笑住話：好，外婆聽你嘅。佢又由書包裏面攞出一張折好嘅紙，紙上密密麻麻寫住英文。我問：呢個係咩嚟？佢話：畢業致辭。我話：咁你念俾外婆聽。佢卻搖搖頭：聽日你就知。我心裏隱隱覺得佢有事，但係佢唔講。我亦冇追問。臨走之前，佢突然回頭問我：外婆，如果有一日我講嘅說話令好多人驚訝，你會唔會怪我？我話：只要你唔係講壞話，外婆點解要怪你？佢笑咗一下，但係對眼有啲紅。外婆，你教過我做人要記得自己由邊度嚟。我話：係啊，飛得幾遠都要記得返屋企條路。佢走咗之後，我將嗰對皮鞋放喺床邊，望咗好耐。鞋面好光，照得見我滿臉皺紋嘅面。我忽然有啲期待，亦都有啲驚。期待嘅係孩子真係長大咗，驚嘅係佢為咗我得罪人。我一世都教佢善良，教佢忍讓，教佢體諒人，但係我忘記咗教佢，有時善良都要有骨氣。畢業禮嗰日，我凌晨5點就醒咗，窗外天都未光，舊樓走廊入面只有水管聲。我洗咗面，梳好頭，將嗰件淺紫色上衣攞出嚟，又諗咗諗，換成一件深藍色外套，
藍色穩重，唔搶眼，亦唔寒酸。我別上嗰枚木棉花胸針，着上嘉玲送嘅黑皮鞋，喺鏡前面企咗好耐。鏡入邊嘅老人家仲係嗰個老人家，眼袋明顯，塊面亦瘦，但係胸前嗰朵細細嘅木棉花令我覺得自己好似都有少少精神。我攞起布袋，入面放住紙巾、水杯、薄荷糖，仲有一包嘉玲細個中意食嘅餅乾。佢已經18歲啦，未必會食，但係我仲係帶住。老人家就係咁，孩子再大，喺我哋眼裏都怕佢肚餓，怕佢凍，怕佢緊張。雅文同浩文嚟接我，雅文今日着咗一條米色裙，浩文都着咗西裝。佢一見到我就話：媽，你今日好靚。我笑住話：咪逗我啦。浩文好認真咁話：真係嘅。一路上車裏有啲安靜，就快到學校嗰陣，浩文突然話：媽，今日唔管點安排，你都唔好委屈自己。我望住佢，由倒後鏡入邊見到佢嘅眼神有啲內疚。呢個女婿呢啲年對我唔差，佢忙操心，有時亦顧唔到屋企，但係從來冇特登傷過我。佢夾喺自己姨媽同我哋之間，可能都唔好受。我話今日嘉玲最大，我哋都笑住。學校門口泊滿晒車，着住禮服嘅學生一群群企喺草地上影相，家長們攞住花束同相機，空氣入面全部都係香水味同鮮花味。梁曼儀一早就到咗，着住一套淺灰色套裝，頭髮盤到一絲不亂。佢見到我，笑住行過嚟：素娟姐，你嚟啦，今日氣色唔錯。我都笑啊，嘉玲大日子梗係要精神少少。佢目光落喺我胸前嗰枚胸針上邊，停咗1秒，話好特別。雅文話係嘉玲送俾媽媽嘅。梁曼儀點點頭，冇再講。學校安排家長入禮堂之前，先有一個影相環節。嘉玲着住畢業袍跑過嚟，一下抱住我：外婆，你嚟咗。我拍拍佢背脊，話慢啲，件衫皺啦。佢笑住話皺咗都唔怕。佢今日化咗淡妝，對眼好光，但係我睇得出佢有啲緊張。梁曼儀行過嚟提醒佢：嘉玲，等陣按學校流程，你要先同校長握手，然後同家長代表合照。佢一邊講，一邊望咗望浩文，又望咗望自己，好似嗰個代表已經定好咗。嘉玲卻冇接話，只係挽住我隻手，話我知道。影家庭相嗰陣，攝影師叫我哋企好。入咗禮堂之後，我被安排坐喺家屬席。原本雅文想我坐前邊，但係梁曼儀話前排位置留俾學生父母同學校重要嘉賓，老人家坐後面都清靜。我冇爭，自己行到後排坐低。雅文唔放心，想陪我。我話你坐前面，睇嘉玲清楚啲。佢猶豫咗一下，最後都去咗。浩文回頭望咗我好幾次，我朝佢擺擺手。禮堂好大，燈光光到我對眼有啲花。台上擺住鮮花同校徽，大屏幕一路播住學生相。我喺箱入邊見到嘉玲由細細個女仔變成住校服嘅少女，再變成今日着住畢業袍嘅樣。每一張相背後好似都有我嘅影子。第一張幼稚園相，佢面上嗰朵細貼紙係我幫佢貼嘅。小學運動會嗰張，佢手裏個水壺係我裝嘅。中學話劇嗰張，佢條裙後面粒紐係我半夜幫佢縫好嘅。但係箱入邊冇我。老人家嘅愛好多時好似燈光照亮咗人哋，自己卻唔會出現喺箱入邊。儀式開始之後，校長先講嘢，全英文，我聽唔明，只可以跟住大家拍手。旁邊一位太太望咗我一眼，笑住問 Your granddaughter。 我愣咗一下，只係聽得明 granddaughter 好似係外孫女嘅意思。我點點頭話 Yes， Yes。 佢又講咗一大句，
我聽唔明，只可以尷尬咁笑。嗰一刻，我又諗起梁曼儀嘅說話，聽唔明會唔自在。係啊，我確實唔自在，但係我仲係坐得好直，因為呢個係嘉寧嘅畢業禮。我可以聽唔明英文，但我聽得明佢每一次努力。輪到學生代表致辭之前，梁曼儀悄悄行到我旁邊坐低，佢壓低聲話：素娟姐，等陣嘉寧講完，可能會有家長上台獻花。學校頭先臨時話流程有啲趕，我已經同佢哋溝通過，仲係由我上去會方便啲。我望住佢，唔知應該講咩。佢好似怕我誤會，又補多一句：你唔好諗太多，唔係唔俾你機會，只係今日場合正式，大家都要顧全個細路。我點點頭，聲音好輕，我明白。但係呢一次，我心裏唔再只係委屈，仲有一種講唔出嘅人，顧全孩子，顧全場合，顧全體面，顧全所有人，最後總要有一個人被放喺後面。呢個人成日就係媽媽，就係外婆，就係嗰個最唔識嘈嘅人。台上傳嚟主持人嘅聲音，我聽見咗嘉寧嘅英文名，全場掌聲響起。嘉寧企起身，行上台，佢企喺燈光下面，手裏攞住一沓稿紙，背脊挺得好直。佢先向校長同老師鞠躬，然後望向台下，佢嘅目光喺人群裏揾咗好耐，最後落到後排嘅我身上。嗰一秒，我心裏忽然一緊。佢打開稿紙，開始講英文，佢把聲清楚，發音好好，全場都安靜聽住。我雖然聽唔明每一句，但係聽得出佢練過好多次。講到一半嗰陣，佢忽然停咗落嚟。台下啲人有啲騷動，佢低頭望住手裏份英文稿，又抬頭望向我哋，然後佢做咗一個邊個都估唔到嘅動作。佢將份英文稿合埋，放到一邊。梁曼儀喺我旁邊明顯僵住，雅文亦都由前排回頭望我。嘉寧握住支咪，深深吸咗一口氣，用清清楚楚嘅廣東話講：接落嚟呢一段，我想用我由細聽到大嘅語言嚟講，因為有啲多謝。如果用英文講，我怕講唔出心裏面真正嘅重量。禮堂一下靜晒落嚟，有啲家長聽得明，有啲聽唔明，但係所有人都望住佢。嘉寧繼續講：今日我第一個要多謝嘅人，唔係老師，唔係同學，亦唔係任何獎項，而係坐喺後排嘅外婆鍾素娟。我個腦嗡一聲，手裏張紙巾爭啲跌咗落地。佢話我外婆唔識英文，佢亦唔會喺家長會講好多漂亮說話。佢唔會寫推薦信，唔會教我做英文論文，亦唔會喺學校活動入邊同人寒暄。但係我由出世到今日，好多個最重要嘅朝早同夜晚都係佢陪我過嘅。佢話我細個身體唔好，係外婆半夜抱我去醫院，佢一隻拖鞋斷咗，仲抱住我行咗2條街。佢從來冇同我講過，係我長大之後先知道。佢話我返學第一日，係外婆喺書包裏邊放咗一條黃色手帕，話嗰個係佢俾我嘅太陽。後來每一次我驚，我都會摸嗰條手帕。佢話我考試前唔敢瞓覺，係外婆坐喺廚房幫我煲粥，明明佢自己都入到眼都駁唔開，仲我話自己唔能。佢話我得獎嘅時候，大家都話我聰明。但係只有外婆記得我失敗嗰陣喊成點。佢話好多人以為優秀係企喺台上嗰1分鐘，其實優秀係背後有人每日朝早6點起身，將飯煮好，將校服染好，將雨遮放入書包。佢把聲開始哽咽，但佢冇停。佢話前排有人話外婆唔識英文，上台可能會唔體面。我諗咗好耐，咩叫體面？識英文好體面，着靚衫好體面，坐喺前排好體面。但係我覺得一個人用18年時間照顧一個孩子，從來唔邀功，從來唔埋怨，
將自己嘅生活一點一點讓出嚟，呢個先係我見過最體面嘅事。禮堂入邊有人低聲驚呼，有人開始拍手，我啲眼淚已經止唔住。梁萬兒坐喺旁邊，面色發白，嘴唇喐咗喐，卻冇出聲。嘉玲望住我，繼續講：外婆，今日我想當住所有人嘅面講一句，你唔係企唔上台嘅人，係我哋太遲先將你請上台。你唔識英文冇關係，因為我今日可以企喺呢度，就係你用我最熟悉嘅語言，一句一句將我養大。講完呢句，佢放低支咪，向台下鞠咗一個躬。下一秒，全場掌聲響起，開始只係幾個人，後來越嚟越響，好似潮水咁湧過嚟。雅文掩住嘴喊，浩文對眼都紅晒。校長行到嘉玲身邊，雖然未必聽得明全部內容，但佢大概知道發生咗咩事。佢微笑住拍手，仲示意工作人員將鏡頭轉向後排。大屏幕上忽然出現我塊面，我嚇咗一跳，想低頭避開，但係已經嚟唔切。屏幕入邊嘅我滿面眼淚，胸前嗰朵木棉花細細咁亮住。嘉玲喺台上話：外婆，請你上嚟。我對腳一下就軟咗，我連忙擺手，唔得唔得。旁邊嗰位外國太太雖然聽唔明廣東話，卻睇得明。佢輕輕扶住我隻手，話高高。雅文亦都由前邊跑過嚟，扶住我，媽，去啦。浩文企喺另一邊，聲音震住：媽，我哋陪你。我望向梁萬兒，佢冇望我，只係低住頭，手指緊緊捏住個手袋帶。嗰一刻，我忽然唔想怨佢。佢愛體面，可能係佢呢一世俾規矩困得太耐，以為一定要企得高，講得靚先算冇輸。但係佢唔明白，有啲體面唔係人哋俾嘅，係孩子用心睇見之後還翻俾你嘅。我一步一步行向個台，嗰段路唔長，卻好似行過咗18年，行過嘉玲細個發燒嘅夜晚，行過落雨接佢放學嘅街，行過廚房裏面冒住白氣嘅鑊，行過我一個人吞落委屈嘅日子。台階有啲高，嘉玲彎低腰扶我，佢隻手溫暖有力。我企到佢身邊嗰陣，全場又響起掌聲。我唔知應該望邊度，只可以望住佢。佢將一束花放到我懷裏，細細聲話：外婆，多謝你。我想講唔使多謝，想講你開心就得，想講外婆唔辛苦，但係說話到嘴邊，我忽然停住咗。我唔可以成日都話唔辛苦。於是我握住佢隻手，對住支咪，用唔太穩嘅聲音話：嘉玲，外婆辛苦過，但外婆值得。台下先係靜咗一靜，跟住又響起掌聲。雅文喊到彎低腰，浩文將佢抱住，嘉玲都喊咗，卻係笑住喊。我抱住束花，企喺燈光裏面，第一次冇再諗住離開。原來俾人睇見唔係羞恥，接受多謝亦唔係貪心。人老咗都可以企喺台上，都可以俾人知道我嚟過，我付出過。我好重要。畢業禮結束之後，好多人行過嚟同嘉玲講恭喜，亦有人向我點頭微笑。我聽唔明佢哋講咩，但係由眼神裏邊睇得出善意。有一位華人媽媽握住我隻手，用普通話話：阿姨，你外孫女講得真係好，我聽到喊咗。佢話我媽媽都幫我湊孩子，我以前成日覺得係應該嘅。今日突然好想翻去抱一抱佢，我聽完心裏暖咗一下。原來嘉玲唔係只係替我講說話，亦都替好多唔識開口嘅老人家講說話。影相嗰陣，嘉玲堅持要我企中間，梁萬兒企喺旁邊，笑容有啲僵硬。攝影師話大家靠近少少，佢遲疑咗一下，最後都向我呢邊挪咗半步。我抱住束花，隻手有啲震。雅文輕輕握住我隻手臂，嗰張相影落嚟嗰陣，我哋每個人都笑住。
但每個人心裏都明白，有啲嘢已經唔同咗，唔係邊個贏邊個輸，而係屋企入邊嗰個一直被放喺後面嘅老人家，終於被推到光入邊。午餐訂喺學校附近一間餐廳，原本梁曼儀安排咗西餐，話環境清靜，適合慶祝。嘉玲卻話外婆今日想食咩？我話乜都得，佢話唔得，今日聽外婆嘅。我諗咗諗話，咁不如食雲吞麵啦，簡單啲。梁曼儀明顯諗咗一下，畢業禮慶祝食雲吞麵會唔會太隨便？嘉玲笑住話，我細個每次考試之後，外婆都帶我去食雲吞麵，對我嚟講呢個比西餐重要。浩文即刻話好，我知附近有間老店。於是我哋一行人着住禮服西裝，行入一間細細間嘅雲吞麵鋪。鋪頭入邊張台唔大，地磚有啲舊，牆上貼住餐牌。老闆忙到成頭汗。梁曼儀坐低嗰陣，裙腳差啲掂到凳上面嘅水漬，佢眉頭喐咗一下，但冇出聲。嘉玲將餐具用熱水燙咗一片，先放到我面前。外婆，你食呢個蝦子撈麵，你以前中意。嗰一瞬間，我心裏又酸又甜。原來孩子真係記得，我唔係只係記得佢中意食咩，佢亦都記得我中意食咩。麵端上嚟嗰陣，熱氣撲面，我夾起一粒雲吞，蝦肉好爽，湯都清。嘉玲望住我食，好似細個嗰陣我望住佢食飯一樣。我話，你望住我做咩？快啲食。佢笑住低低頭。食到一半，梁曼儀忽然放低筷子，佢望住我，聲音比平時低咗好多。素娟姐，今日嘅事，我想同你講聲對唔住。台上靜咗落嚟，我冇即刻答。梁曼儀好似唔習慣道歉，手指輕輕捉住杯邊。佢話，我之前講嗰啲說話確實冇顧及你嘅感受。我成日覺得正式場合要講規矩，要講體面，怕嘉玲俾人睇低。但係今日聽佢講完，我先知係我將體面睇窄咗。佢停一停，又話，其實我唔係唔知道你辛苦。嘉玲細個嗰陣，我嚟睇過幾次，每次佢個書包都執得整整齊齊，飯盒都乾乾淨淨。我知呢啲唔係自己變出嚟嘅，只係我呢個人習慣用成績同場面去睇人，亦習慣覺得自己安排嘅就係最好。雅文想講啲咩，我輕輕按住佢。梁曼儀望向我，對眼微微紅咗。我冇孩子，浩文係我睇住大嘅。我成日怕佢屋企唔夠體面，怕嘉玲將來去到外面俾人比落去。可能我心裏都有自己嘅虛榮，亦都有唔肯承認嘅怕輸。今日嘉玲嗰句唔係每份付出都應該被放喺後面，好似打咗我一巴掌。我低頭飲咗一啖湯，湯好熱，燙到喉嚨有啲緊。我話，曼儀，我都唔係咩都啱，我英文唔好，有時確實幫唔到忙。佢連忙話，唔係咁嘅，我擺擺手俾我講完。我話，我呢一世冇讀過咩書，好多大場面亦都唔識。我以前成日怕自己俾孩子丟架，所以人哋講咩我都話冇關係。但係今日嘉玲令我明白，我成日話冇關係，其實都會令孩子學識委屈自己。佢話做人要有骨氣，可能都係由我嗰啲冇講出口嘅委屈裏邊學翻嚟嘅。梁曼儀低低頭話，對唔住。嘉玲伸手握住我隻手，又望向梁曼儀話，姨婆，我今日唔係想令你難堪，我知道你都愛我，都係為我好，但係我唔想我嘅畢業禮變成一個要外婆匿喺後排嘅日子。梁曼儀點點頭，我明白。浩文一直沉默，呢個時候忽然企起身，端起茶杯對住我話，媽，呢杯我敬你。佢聲音有啲啞，呢啲年我成日話工作忙，將好多事都交俾你，我以為俾生活費，過時過節買禮物，就算盡咗心，但係今日我先知道，
嘉玲嗰啲最細微嘅習慣，都係你一點一點帶出嚟嘅。佢會照顧人，會記得講多謝，會喺人哋尷尬嗰陣替人解圍。呢啲唔係學校教嘅，係你教嘅。媽，對唔住，亦多謝你。我望住呢個平時唔係好識講嘢嘅女婿，心裏有啲感動。男人有時唔係冇感情，係嘴笨，亦習慣將屋企嘅照顧當成睇唔見嘅背景。佢今日講得出呢啲，已經唔容易。雅文亦端起杯，媽，我都敬你。佢一開口就喊。我以前成日怕你長，但係又成日將最難嘅事交俾你。嘉玲細個病咗，我趕唔返嚟。你話冇事，佢學校放假冇人湊。你話冇事，我加班到深夜。你話冇事，我聽得多就真係以為冇事。媽，對唔住，以後你唔好再咩都話冇事。你要話筍，話唔開心，話想要咩？你唔係我哋屋企嘅後勤，你係我媽媽。我聽見嗰句你係我媽媽，眼淚又湧咗上嚟。好多年啦，我喺屋企入邊嘅身份太多，外婆、親家、幫手、老人家、煮飯嘅人、接送嘅人，唯獨媽媽呢個身份好似俾日子蓋住咗。個女呢一句將我又叫翻出嚟。我話好，以後我試住講。嘉玲含住眼淚笑。外婆講話算數。食完麵之後，嘉玲話想去我屋企坐低，梁曼儀亦話想一齊去。我有啲驚訝，佢以前好少嚟我嗰邊，嫌舊樓冇電梯，又唔好泊車。佢好似睇出我諗咩，有啲唔好意思咁話，如果方便嘅話，我想睇下嘉玲細個住過嘅地方。我話地方細，你唔好嫌棄。佢搖頭，唔會。返到我屋企，舊樓條樓梯窄，牆皮都有啲甩落嚟。梁曼儀着住高踭鞋，一步一步行得好慢。浩文想扶佢，佢擺擺手，話我自己可以。去到門口，我攞鎖匙開門，屋企入邊仲係朝早出門前嘅樣。廚房台上放住半樽豉油，窗邊曬住一條舊毛巾，客廳角落堆住幾個紙箱，裏面全部都係嘉玲細個嘅嘢。我有啲唔好意思，早知你哋嚟，我應該執一執。嘉玲即刻話唔使，呢度先係屋企。佢匿低打開紙箱，裏面有佢幼稚園嘅畫，小學嘅獎狀，一對細細對紅鞋，仲有嗰條黃色手帕。佢攞起條手帕嗰陣，眼淚又跌咗落嚟。外婆，你仲留住？我話梗係留住，掉咗幾可惜。梁曼儀企喺旁邊望住嗰一箱一箱舊物，神情慢慢變咗。佢攞起一本相簿，翻開第一頁，係嘉玲3歲生日。箱入邊細細個嘉玲坐喺膠凳上，塊面糊滿奶油。我喺旁邊攞紙巾幫佢抹。雅文笑得好盡。浩文抱住一個蛋糕盒。再下一頁係嘉玲着住校服，我撐住遮送佢上校巴。箱邊有啲泛黃，但係每一張都熱熱鬧鬧，充滿生活嘅痕跡。梁曼儀輕聲話：我以前見到呢啲可能會覺得亂，今日睇先知呢啲全部都係時間。佢又翻到一張相，忽然停住。嗰張係醫院走廊，我抱住發燒嘅嘉玲靠喺牆邊瞓着咗，腳上面得一隻拖鞋，另一隻腳包住紗布。張相應該係雅文後來趕到醫院嗰陣影嘅，我自己都差啲唔記得。梁曼儀望咗好耐，將相簿合埋，聲音低到幾乎聽唔見。素娟姐，我真係錯咗。我話過去就算啦，佢搖頭，唔可以成日都要你話算啦。佢由手袋入邊攞出一張卡片遞俾我，卡片上面寫住英文，我睇唔明。佢話呢個係我之前準備俾嘉玲嘅畢業賀卡，入面寫咗好多對佢將來嘅期望。依家我想重新寫一張，用中文寫。佢望向嘉玲，亦想請你幫我翻成英文。嘉玲點頭，好。嗰一晚，我哋逼喺我細細個客廳裏邊，
雅文坐喺折凳上，浩文坐喺窗邊，嘉玲坐喺地氈上翻舊相簿，梁曼儀坐喺我張舊木椅上認真寫卡片。佢寫得好慢，好似每一個字都要諗清楚。窗外傳嚟樓下小販收檔嘅聲音，隔來有人炒餸，油煙味飄咗入來。我原本怕梁曼儀嫌棄，但係佢冇，佢飲住我沖嘅普洱茶，話呢杯茶好好。我笑住話評茶葉嚟啫。佢話唔係評，係有味道。人同人之間有時就係咁，隔咗好多年，隔住學歷、收入、住處、語言、體面，最後卻可能因為一杯熱茶、一本舊相簿，重新坐近一啲。嘉玲去英國嗰日，我冇喊得太厲害，至少喺機場入邊，我忍住咗。佢住住雙肩背囊，推住兩個大行李箱，住住一件淺綠色外套，好似一棵要去遠方扎根嘅小樹。雅文一路叮囑佢，去到要報平安，夜晚唔好亂行，錢唔夠就講。浩文喺旁邊檢查護照同登機牌，口裏話冇事冇事，隻手卻震到將文件跌咗2次。梁曼儀都嚟咗，送咗嘉玲一本新嘅筆記簿，封面上面寫住：記住你由邊度嚟，亦勇敢去你想去嘅地方。嗰句說話係用中文寫嘅，字跡端端正正。我望住佢，佢有啲唔好意思，話我練咗幾次。嘉玲抱住佢，話多謝姨婆。最後輪到我嗰陣，我由布袋裏面攞出一個細盒，入邊唔係咩貴重嘢，係我連夜包好嘅幾包調味料，瑤柱、蝦米、陳皮，仲有一本手寫菜譜。嘉玲一睇就喊咗，佢話外婆，你真係寫完咗。我話寫得唔好，你慢慢睇。佢翻開第一頁，嗰度寫住嘉玲中意嘅番茄炒蛋。下面仲有一句：人喺外面，飯要好好食，心裏難過就煮啲熱嘢，唔好淨係食凍麵包。嘉玲抱住我，喊到好似細個嗰陣一樣。外婆，我會掛住你。我拍拍佢背脊，話掛住就打電話，唔好忍住。佢話你都要講掛住我，唔好成日話唔掛住。我笑咗，眼淚終於跌咗落嚟。好，外婆會掛住你，好掛好掛。以前我成日怕講掛念會變成孩子嘅負擔，後來先明白愛唔係負擔，唔講出嚟先會變成遺憾。嘉玲入閘之前，忽然轉身大聲話：外婆，等我放假翻嚟，我帶你去英國睇我間學校。我連忙擺手，我邊度去得？英文又唔識。佢笑住話：唔識英文有咩關係？你識我就夠啦。旁邊啲人都笑咗，我亦笑住喊咗。佢嘅身影越行越遠，最後消失喺人群裏面。我企喺原地，手裏攢住紙巾，心裏空咗一大塊，卻唔係以前嗰種被人放低嘅空，而係孩子飛走之後屋企安靜落嚟嘅空。嗰種空裏邊有唔捨得，亦都有驕傲。嘉玲走咗之後，日子一開始好唔習慣。朝早6點醒嚟，我仲會下意識想煲粥，想問佢今日要唔要帶飯。行到街市見到新鮮蝦，我會諗起嘉玲中意食蝦餅，但係佢唔喺度。經過文具鋪見到黃色手帕，我亦會停一停。以前我啲時間俾孩子填到滿晒，依家突然多咗好多空白，我反而唔知點過。雅文怕我孤單，成日叫我過去食飯，我話唔使，你哋忙。佢今次冇再聽我講，每個星期3夜晚佢都會嚟接我去佢屋企食飯。飯台上面多咗一張椅，係專登留俾我嘅，唔係臨時加嘅折凳，而係一張舒服嘅有椅背嘅椅。第一次見到嗰張椅嗰陣，我冷住咗。雅文話：媽，以後你嚟就坐呢度。浩文補多一句：呢個位離廚房遠，你唔准一食完就去洗碗。
我笑佢：你哋啲碗洗得乾淨咩？佢話：洗唔乾淨都慢慢學。嗰餐飯係浩文煮嘅，咖喱雞有啲鹹，菜心炒得有啲老，白飯亦偏硬。以前我一定會企起身話我嚟，結果雅文按住我：媽，你坐住。浩文端住碟餸，有啲唔好意思：媽，你多多包涵。我夾咗件雞，認真食完，話下次咖喱粉少啲，椰奶早啲落。佢即刻攞手機記低。嗰一刻，我忽然覺得，原來屋企人唔係一定要你永遠能幹先愛你，你都可以坐低指點兩句，享受一餐唔完美嘅飯。梁萬兒都變咗，佢以前好少主動揾我，後來每個月都會約我飲茶。第一次佢約我去酒店，我話唔自在。第二次佢就改約喺我樓下間茶樓。佢着得依然精緻，卻願意坐喺嘈嘈雜雜嘅大廳裏面同我一齊等蝦餃。佢話：素娟姐，你教我點點心啦，我以前都唔識呢啲。我笑佢：茶樓有咩難？先叫一籠蝦餃，一籠燒賣，再叫叉燒包，睇下個肚仲剩幾多位。佢認真點頭，好似學生聽書咁。後來佢仲報咗一個廣東話書寫班，話想將啲說話寫得貼地啲。我聽到爭啲笑出聲，佢自己都笑，話我呢把年紀先學，可能有啲遲。我話唔遲，人活住肯學就唔遲。佢話：咁你呢？要唔要學少少英文？我愣住，佢連忙話：唔係為咗咩體面，只係如果你以後去英國睇嘉玲，可以自己買杯咖啡都好。我本來想拒絕，但係諗起嘉玲話要帶我去英國，心裏又喐咗一下。於是我同梁萬兒做咗一個好奇怪嘅約定，佢教我簡單英文，我教佢煲湯。每個星期五下晝，佢嚟我屋企，帶住一本英文練習簿，我就準備一煲湯。佢教我講 Thank you, excuse me, where is the toilet？ 我學得好慢，發音亦怪。佢冇笑我。輪到我教佢煲湯，佢將陳皮同蜜棗攪亂，火候又睇錯，我亦冇笑佢。兩個老太太坐喺廚房裏邊，一個攞住英文卡片，一個攞住湯匙。窗外夕陽落喺舊樓牆上，日子忽然有咗新嘅味道。有一次我練到一句 I am proud of you， 點都講唔好。梁萬兒一片一片教我，佢話呢句好重要，意思係我為你驕傲。我讀咗好多次，終於順咗少少。嗰晚嘉玲打視頻翻嚟，我對住鏡頭好慢好慢咁講：嘉玲，I am proud of you。嘉玲喺屏幕嗰邊愣住，然後一下就喊咗：外婆，你學英文啊？我有啲唔好意思話，只係識一句。佢話一句已經夠啦。其實我仲想話俾佢聽，唔單止係佢令我驕傲，佢亦都令我重新認識自己。以前我成日覺得自己年紀大，冇文化，只要唔拖累孩子就得。但係經過畢業禮嗰日，我先知道人活到60幾歲，依然可以學新嘢，依然可以被需要，亦依然值得被尊重。幾個月之後，嘉玲放寒假翻嚟，佢瘦咗少少，亦成熟咗少少。喺機場見到我嗰陣，佢飛奔過嚟抱住我，好似從前咁嗌外婆。我摸住佢塊面，心痛咁話：點解瘦咗？外國飯唔好食係咪？佢笑住話：所以翻嚟食你煮嘅。翻屋企嗰日，我煮咗滿滿一台餸。飯台上面，佢講英國嘅宿舍，講室友，講落雪，講第一次自己去超市買餸，仲講佢跟住我本菜譜整番茄炒蛋，結果鹽落多咗，食到自己狂飲水，大家笑成一團。梁萬兒都嚟咗，帶咗一束木棉花。佢話雖然唔合季節，但我揾花店訂嘅。嘉玲將花插入花樽裏邊，放喺飯台中間。嗰朵木棉花好似畢業禮嗰日我胸前嗰枚胸針，紅得好穩好光。
食完飯之後，嘉玲由行李箱裏邊攞出一個相框，裏邊係畢業禮嗰日嘅相。箱入邊，我企喺台上抱住花，嘉玲挽住我隻手，雅文同浩文喺台下望住我哋，梁曼儀企喺一旁，眼神複雜卻溫和。嘉玲話：外婆，我想將呢張掛喺你客廳。我話：掛到咁大做咩？怪唔好意思。佢話唔得，要掛，要你每日都記得。你上個台。浩文攞嚟工具，將相框掛喺客廳最顯眼嘅位置。嗰面牆以前掛住一幅舊年曆，年曆上面係山水畫，已經褪咗色，如今換成我哋嘅相，成間屋好似都亮咗起嚟。夜晚大家走咗之後，我一個人坐喺客廳，望住嗰張相好耐。相入邊嘅我唔後生，亦唔靚，對眼仲喊到腫晒。但係我望住望住，忽然覺得嗰個老太太好勇敢。佢用咗大半世照顧人，差啲忘記自己都值得俾人照顧。好彩有個孩子喺最光嘅台上，用最熟悉嘅語言將佢揾翻出嚟。後來嘉玲寫咗一篇文章，發表喺學校刊物上邊。佢將題目翻譯俾我聽，叫外婆嘅語言。文章裏面佢寫，語言唔單止係英文、中文、廣東話，亦唔單止係發音同文法。語言係一個人表達愛嘅方式。有人用擁抱，有人用沉默，有人用一碗湯，有人用每日朝早嘅飯盒。我外婆唔會用英文講愛我，但係佢用18年時間將愛講得好清楚。我聽完呢段，眼淚又跌咗落嚟。我話：你呢個孩子點解成日寫我？佢笑住話：因為你值得寫。依家我仲係會去街市買餸，仲係會煲湯，仲係會念住佢哋三着夠尾。唔同嘅係，我唔再咩都搶住做。雅文周末嚟，我會叫佢洗碗。浩文煮飯太鹹，我會直接話鹹咗。梁曼儀教我英文，我學咗都會話今日唔學啦。嘉玲打電話翻嚟問我掛唔掛住佢，我會老老實實話掛住。人老咗唔一定要變到好犀利，但係要學識唔好將自己放得太低。好多老人家辛苦一世，最常掛喺嘴邊嘅說話就係唔使、唔緊要、冇關係。但係講得太耐，孩子會以為你真係唔使，生活會以為你真係唔緊要，連你自己都會忘記你其實都有關係。畢業禮嗰日，嘉玲用廣東話多謝我，唔單止係俾咗我一個台上嘅位置，亦都俾咗我一個重新開口嘅位置。原來我可以講辛苦，原來我可以接受多謝，原來我可以承認自己都想俾人重視。前幾日嘉玲又由英國打電話翻嚟，佢話學校有個分享會，主題係家庭，佢準備再講外婆。我笑佢唔好成日講我，人哋會聽到厭。佢話唔會，我啲同學都話想識你。我話我英文仲未學好，見到佢哋只係識講 thank you。佢喺電話嗰邊笑，我教你多一句。我問乜嘢呢？佢慢慢講 I am here。意思係我喺呢度，我跟住讀 I am here， 發音仲係唔標準，但係佢話好好。掛咗電話之後，我坐喺窗邊望住樓下萬家燈火。我唔識英文，但係我識得愛。我冇上過大學，但係我將一個孩子送入咗大學。我冇着過名貴衫，但係我胸前嗰朵木棉花曾經喺最光嘅禮堂燈光下面開過。人呢一世最怕唔係老，亦唔係唔識字，而係付出咗一世，卻連自己都唔敢承認值得。依家我咁講啦，我叫鍾素娟，係一個外婆，亦係一個媽媽。我辛苦過，委屈過，沉默過，亦俾人睇見過。嗰日喺畢業禮上面，外孫女用廣東話第一個多謝我，嗰一句多謝，遲到咗好多年，卻啱啱好落喺我心上。佢令我明白，一個家真正嘅體面，
唔係英文講得幾流利，唔係衫着得幾靚，亦唔係邊個坐喺第一排。真正嘅體面係孩子長大之後，仲記得牽住嗰個曾經牽住佢嘅人，係一家人終於識得將最沉默嘅愛都請到台上。